咁我哋上集就拍咗點樣 back up 啦，同埋吹下水啦、閒聊啊、心得啊、分享啦。留意翻啦，所有嘅影片內容唔構成任何投資建議，可以向你當地合法所有投資顧問做翻。呢個純粹一個影片分享內容，不構成任何邀約投資建議或招攬。好啦，咁我哋測試一下呢。廠方話你回復翻落去一個新嘅 Ledger Flex 或者 Ledger Stack， 甚至乎其他設備，可以係2-3分鐘嘅事情。咁呢度 set 個新嘅密碼係呢部機啦。set 咗個密碼啦，咁我就 restore 啦。入翻個password。唔好喐佢，唔好放手。已經 reset 好㗎啦。就 customer 其實已經快嘅，你逐個入咯，係啦。用翻 Ledger Live 就可以㗎啦。OK。佢就冇呢個功能去俾你睇翻你嘅 recover sheet 嘅，只係可以改名啦、改密碼 reset， 就佢大致嘅功能噶啦。呢個你就要擺好噶啦，就係好重要。但係呢都有個密碼保護佢嘅，一樣錯3次佢係會 reset。呢個就係一個 recover key 嘅開箱同埋一個教你點樣 set 同埋restore 翻落去嘅教程。鍾意記得幫我按讚、訂閱、分享。你睇緊嘅係虛擬貨幣投資教室，下段片再見大家，拜拜。